知你緊張喎。係啊，我好緊張啊！你哋一個二個，仲唔快啲準備好向我嘅最新發明致敬？快啲發死啊！等我嚟！我真係接唔到好耐。太可惡啦，又失敗咗。我哋贏咗喎，將軍。呢個就係問題，話明係冇得彈機械人就唔可以輸，冇人贏到佢。咁就變咗有得彈機械人。係啊，抱抱。我哋嘅計劃進行成點啊，將軍？咩計劃啊，總統？高度機密嗰個啊，你連計劃內容都唔講俾我知，我點樣撥420億出嚟俾你啊？因為係高度機密，我同你都知道，你係守唔到秘密噶啦。係咩？好似從來都冇同人講過，你有個奇怪胎記喺呢度喎。OK， 明晒，俾 tips 嚟都得啩？到底呢項機密計劃係咪全世界最貴嘅電子遊戲咧？哇，正啊！唔係電子遊戲啊！哦，聽住啊，你再唔肯講嘅，我就廢氣，直到塊面變到藍色為止。我都要。泡泡，其實呢個高度機密你一早知，就係個機械人。你本身係藍色又唔使呼吸啊！哦，係啊。各位先生女士，怪物同外星人冇得彈機械人，唔可以失敗。我命令你搞掂佢。識得搵個大強就搵啱人啦。你同芝葵冇將軍啊！呢個豆丁以為佢自己乜都知嘅。我又唔係咩都知嘅，知得過你少少咁啫。好啦好啦，呢個係命令，搞掂佢，散會。禮真，佢已經係史上最強大嘅機械人嚟啦，究竟仲可以點改良啊？佢的確係有弱點喎。例如係咩啊？唔使審，肯定係噪音啦。你喺佢方圓一公里都會聽到腳步聲嘅。隻眼生到咁大，但係竟然睇唔出咁明顯嘅問題，真係好諷刺啊！你話咩話？部機械人咁大，成公里遠都望到啦。就算你係低等生物，都應該諗到啩。你話低等生物？到人啦！你兩個唔好再嘈啦，不如講翻正題先。我唔會企喺度咩都唔做，由得呢個外星少年罪犯侮辱我嘅。由而家開始咧，我只會同一啲同我一樣係天才嘅人合作啊！走，我啊，揀我啊！我係話我自己。希望最有腦嘅人贏啦。